好呢、今日呢句說話咧就叫名不正則言不順。呢句說話多數人嘅理解都錯嘅。其實你覺得點解名不正則言不順係？我都係以一啲好普通嘅邏輯去解釋喎，即係名不正言不順咁啊，係咪？名不正言不順嘅一般人嘅理解係點？即係你冇道理咧，你講出嚟咧就唔夠人講噶啦，係咁啊嘛。又或者你個身份地位唔適宜去作呢啲咁嘅評論，係咁樣咯。我嘅領略咁，我番薯仔嚟㗎，唔好考我呢啲問題咯，其實一般嘅理解係啲 legitimacy 嘅問題。係啊，名不正則言不順，即係你唔係喺個咁嘅 position，你就唔能夠做啲咁嘅嘢，即係咁上下啦。咁其實咧呢句説話咧就係即係翻去孔子嘅基本理論，呢個孔子嘅基本理論，名不正則言不順。佢話乜嘢？如果你為正，你乜嘢為先呢？佢話必也使正名乎。咁其他嘅嘢話乜你咁傻噶？證明一啲咁荒謬嘅嘢，改啱啲名先。乜嘢叫改啱啲名呢？君君臣臣，父父子子。OK， 每人關係係講嘅 proper 嘅名，係而係確定咗佢哋嘅 proper 嘅相對關係。呢個咧係為政最重要嘅一樣嘢。呢個咧翻去我講《資治通鑑》有講過，即係君子之職莫大於禮，禮莫大於分，分莫大於名。其實呢個最簡單講呢一樣嘢。就首先咧，君主最重要嗰樣嘢係禮，禮係乜嘢咧？就係紀綱，紀綱咁樣咧就君臣父子。每個人咧要定一個正式嘅職位、地位、身份俾佢，而個身份一定有個正，佢嘅名要同佢嘅身份係吻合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因為孔子嗰陣時咧，大家知道咧，即係老氏咧，即係三齊咧、三桓咧，就係霸佔咗呢一個老君嘅地位噶嘛。呢個就正係一個好好嘅例子，即係嗰三個家臣咧，就係控制咗呢個老君嘅，即係呢一個係長有尊卑君臣呢倒轉咗。係啦，於是咧每個人咧就叫翻佢自己嘅名，所以名不正。如果你唔個名唔啱，佢言不順，呢個咧就翻去百翼舞於庭啊！孔子去到呢個魯國，見到嗰個百翼係天子先准舞嘅嘢，佢喺度舞，於是佢立即好興，是可忍孰不可忍乎。即係如果你唔將嗰啲人擺翻去佢啱嘅名度，咁你就唔能夠追究佢嘅責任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唔能夠好順利咁指責佢嘅權利同埋義務。如果咁樣咧，就乜嘢都做唔成噶啦。做唔成咧，個禮樂咧就因為呢個係個政府嘅 structure 嚟嘅，禮就係個政府嘅 structure 嚟嘅，禮樂不興。而跟住咧嗰啲刑罰啊，就冇辦法係處理得好恰當。明白。刑罰處理得唔恰當咧，嗰啲人民就都唔知跟乜嘢做好，因為你啲法律都係亂 Q 咁嚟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薄熙來咁嘅越境去想拉人嘅話，其實係大不敬㗎。咁我哋唞唞先啦。孔子3分鐘係由郭兆明博士贊助播出。埋嚟幫我睇下邊個課程啱我。今次又想學啲咩啊？射箭咯。射箭？你掂唔掂㗎？仲要日曬雨淋，唔怕辛苦咩？唔怕。美化射箭教室依家喺荔枝角港鐵站上面開咗間室內射箭場，唔受天氣影響，幾時都玩得。仲有註冊嘅合資格教練駐場教導，最啱10歲或以上嘅初學人士去玩，完成仲有證書添。可以點報名啊？打25151161或上www.bermond.com.hk 就得啦。聽完節目有啲我大角咀嘅靚煲王啦，正宗豬骨煲，新鮮手撕肥牛同優質新鮮沙料，健康又好味，仲有波體。